嗱，而家咧臨尾咧啲水就咁清嘅，咁清即係代表咩咧？其實即係清嗰條喉咧一粒石仔都冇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認為嗰條喉咧會我唔敢講話回復翻20年前啦，原來呢度係20年樓嚟嘅。咁嗰條喉咧就唔係就咁通咗算數啦，而係去翻接近身喉，可能剩翻10%，但係已經係好好噶啦。OK， 拎翻過去，溝個地下，唔好抹，因為我哋都會吸地下，嗰邊地下濕啊嘛。係啊，臨尾先抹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通完廚房嗰條喉，咁呢個樓齡咧就大概20年啦。20年樓齡咧，其實有呢一類咁嘅油脂環跡咧，我哋叫做千年漬咧，係唔出奇嘅啊，因為好多係上一手。好多通渠嘅時候咧，淨係通到去水，但係咪通到咁清咧，都未必嘅。嗱，通呢啲出咗嚟，同埋我哋頭先你見到啲水咧係清澈咧，即係話嗰條渠咧已經係乾乾淨淨。如果啲水又係污糟咧，其實都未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去水嘅情況。嗱，通渠咧，其實我哋唔係通呢一堆嘅，呢一堆其實大家都好容易，唔需要請人咧都可以除出嚟去清潔嘅。我哋主要係通呢一段嘅後邊嚇，因為通常咧去到一段時間，但係點解去下啲水會停咧？就係因為佢塞咗後段。好啦，而家打開佢，咁應該會見到有個漩渦嘅。如果你手擺手指3隻手打落去，唔係咁樣啊，打落個窿嗰度 ，feel 唔 feel 到係啜住啊？係嘛？嗱，見唔見好大個漩渦？你揸住，見唔見個漩渦？嗱咁樣，啜住聲，同埋呢度唔會飆水上嚟嘅，好快嘅，同之前爭好遠啊！係唔知大嘅進展，有冇回復20年嘅青春嘅感覺？有啊！如果人可以回復20年青春咧，就好開心。水喉一樣。而家我哋咧就做多次係咩咧？就係試一試嗰個去水嘅流水啦。呢度。我哋會駁翻晒所有嘅喉啦。跟住試漏。咁冇漏水啦，咁我哋裝翻隻門。因為呢啲門咧都好易裝嘅。咁我就為咗試下一次俾大家睇。因為如果隻門喺度咧係做得唔暢順嘅。咁而家我哋儲多次水。